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春日。點解今日會嚟到呢個位置呢？其實呢個位置呢，將來係一個去皇崗口岸嘅巴士總站嚟嘅。咁點解會嚟到呢度呢？就因為今日約咗朋友喺葵芳飲茶。咁飲茶期間呢，就大家講起呢個皇崗口岸，新嘅皇崗口岸。咁我就知道葵翠邨呢度呢，就將會有一個新嘅口岸巴士就去到呢個新皇崗口岸，咁應該就好快會開辦㗎啦。我諗到就算唔係7月1號啊，都係12月1號咁呢啲咁嘅大日子開辦㗎啦。咁大家呢都唔知嗰個葵翠邨喺邊度，咁我就今日特登落嚟同大家介紹一下點樣由葵芳地鐵站過嚟呢個葵翠邨。其實由葵芳地鐵站行過嚟葵翠邨呢，就唔係好耐嘅啫，只係3分鐘。我行得咁慢，等埋燈都係3分鐘。咁如果有啲行得快嘅，應該係2分鐘就到啦。仲有一樣嘢，喺上車之前，因為呢個車呢，呢架巴士唔知行幾耐，所以喺上車之前呢，我就介紹埋一個景點俾大家啦。嗰個景點呢，就係男女老幼都去得嘅，絕無年齡界限之分。咁嗰個景點呢，就係公廁，大家呢，去上車之前最好就做定心理準備，方便咗，咁大家就喺旅程上就舒適啦，係咪？唔使坐下就心急急咁樣坐得唔安樂。好啦，今日去片。咁我哋由葵芳嘅地鐵站 B 出口就去新葵芳花園嗰個方向。咁出咗去呢，就向前行，直行就到呢個交通燈位呢。咁過咗馬路左手邊就到嘅。其實真係好近。行埋都唔知加埋有個100公尺咁。咁就行呢條巷呢，最緊要就留意睇到個藍色牌呢，個藍色牌就係公廁嘅。咁我哋一陣間呢，就會有另外一條片呢，就教大家喺嗰度轉入去公廁嗰個位嗰度望望，等大家認識一下究竟就算未去過又好，去過都好啦。咁睇睇個環境係點樣嘅咧。咁我哋一陣間就會翻嚟呢度嘅。咁嚟到呢個牌，我哋就右轉行過去呢，就見到個的士站，同埋有啲小巴站。嗰啲小巴站呢，通常都係上去華景山莊啊，或者係麗景啊一帶嗰紮小巴站嚟嘅。咁嚟到呢度呢，就轉左，咁就已經係個公廁嘅門口噶啦。咁公廁呢就好簡單嘅啫，男左女右分別自己揀方向，自己入翻去。咁大家輕鬆完之後呢，咁就出翻嚟呢就轉左，咁沿住呢條馬路邊呢行翻出去呢，離遠嗰個交通燈位呢，就係頭先嗰個交通燈位嚟嘅。我哋一樣去翻嗰個位呢，就係行翻個對面。對面呢，而家呢度斜斜地望過去呢，呢個呢就係葵翠邨啦。葵翠邨呢就喺呢個葵芳嘅地鐵站對面，隔離呢就係葵涌警署。咁過咗呢個燈位呢，呢個燈位呢其實好得意嘅，經過個橋底嘅啫。咁一支燈就已經可以行到過去㗎啦。咁過咗對面呢，就係葵翠邨嘅 Circle K。咁呢度呢可以買啲飲品啊，或者係買啲小食啊，咁上車食啦。咁暫時嚟講呢，都唔知架車要行幾耐，同埋唔知條路線係點樣，只係知道呢度由呢個葵翠邨出發去呢個新皇崗口岸就係咁多啫。而家即係大家政府公布咗嘅就係得咁多，因為呢4條嘅口岸巴士路線呢，佢淨係有終點站同埋有起點站，但係呢就冇詳細嘅路線話俾大家聽嘅，可能遲啲啦，遲啲就會有。咁另外呢，我哋可以喺葵涌道嘅葵芳廣場嘅巴士站落車，落咗車就沿住車尾嘅方向，車尾方向就行過去葵涌警署，即係而家我哋望到藍白間，前邊藍白間呢間呢就係葵涌警署。咁喺葵芳廣場呢裏邊呢都有嘢食嘅，有2間酒樓，即係如果據我所知應該有2間酒樓喺度嘅。一間呢就稍後等一等，一轉個彎呢就望到係海港酒樓。咁行過隔離呢，2樓嗰間呢就叫做客滿庭。
咁你哋飲完茶咧，可以唔使經呢度嘅。如果大熱天時咧，行呢度咧就有太陽曬啦，同埋又驚落雨啦。咁你哋可以喺葵芳廣場裏邊行裏邊嗰條天橋，落翻去葵芳地鐵站嘅 A 出口，再沿住個巴士站行過去，跟住就過翻頭先個對面馬路咧，就係頭先嗰個葵翠村啦。因為咧，如果你話落雨啊，同埋因為你如果落雨咧，同埋太陽曬到好曬咧，咁啊真係唔係好方便行呢啲咁嘅露天地方嘅。喺葵芳廣場裏邊咧，又有條天橋可以行過去嘅，不過咧就要兜遠少少啦，當然就冇呢度咁方便因為咧我今日清風送爽，咁啊行得舒服啦。呢度葵涌警署嘅車入口啦，咁嚟到呢度咧，嚟到呢個路口咧。咁就轉咗直行咧，大約1分鐘到啦。如果行得快嘅都唔使嘅，我行得慢啦，慢慢行。咁鬼涼爽，梗係唔想嘥咗佢啦，又唔想行到滿頭大汗，成身濕晒，一陣間出鏡嗰個化妝品都甩皮㗎嘛。咁啊轉咗個左彎之後咧，再經過呢個葵涌警署嘅出口咧，咁就行埋呢個顏色鮮豔、非常之好睇嘅牆之後呢，咁就係葵翠村嘅巴士總站嘅入口啦。咁呢條呢，就係由葵芳廣場嘅巴士站落咗車，跟住車尾方向行過嚟㗎啦。咁就喺短短幾分鐘之內呢，就介紹咗呢條片段。咁行呢，就大約行2分鐘到，都係平路一條。咁啊介紹埋沿途呢，有公廁。有71便利店，咁如果大家唔嫌遠嘅，可以行去 A 出口嗰邊出口咧就仲有百佳超級市場，仲有啲麵包鋪啊，諸如此類嘅嘢。咁大家如果真係有心去大陸玩嘅，絕對唔會喺香港食嘢㗎啦，係咪？都係買一支飲品啊，一個包咁樣食咗，咁就去到過咗關之後，大把嘢你食啦。咁我身後嗰個咧就係巴士站嚟嘅，就係葵芳嘅巴士總站。咁裏邊咧就有啲葵涌區嘅短程路線啊，同埋去啲新界西嘅長途路線都有。咁如果大家落嚟呢個葵翠村咧，咁就認住呢個葵芳地鐵站。喺 B 出口出站之後咧，咁啊直行過嚟就跟住條片咧，大約分2分鐘到咧就到㗎啦。咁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各位收睇。喺臨走前咧，記得做3件事。訂閱、分享、按讚，最好就撳埋個啷啷，咁下一條片一出，大家就知道啦。第一時間、第一手資料知道。下次見，拜拜。